各位弟兄姊妹好，咁咧我哋依家踏正2點半，咁咧我哋準時開始，咁咧可能一路咧仲會有其他嘅家長咧會加入，咁咧就我哋但係都講住先啦。咁咧歡迎大家參加今日嘅呢一個嘅資訊發佈會啦。咁咧點解你今日會需要喺呢一度咧？就因為咧可能咧你有仔女咧係翻緊 Citrus 啦，或者翻緊 Awana 啦，翻緊 GSONG 啦，甚至咧翻緊 RDL 啦，咁咧都好多謝大家嚟參與，因為咧你嘅參與咧代表咗咧你係關心佢哋嘅。我哋話呢個咧一直咧其實咧都係我哋嘅嗰一個嘅價值觀，就係咧家長其實咧係佢哋嘅仔女嘅呢一個嘅信仰嗰個咧最重要嘅影響力。我哋話教會咧其實咧一個星期咧可能咧有1個鐘頭，最多3個鐘頭能夠咧可以咧接觸到你嘅小朋友，但係咧你一個星期咧對住你嘅仔女咧可能咧有超過100個鐘頭。家長嘅影響力喺小朋友嘅身上咧，其實咧遠遠咧係超過教會嘅影響力嘅。所以咧，作為教會咧，我哋嘅目標咧，一直咧都係要去支持家長嚟到咧，去喺小朋友嘅信仰方面咧，嚟到咧去帶領佢哋。呢一個咧係我哋所一路即係擁抱嘅呢個所謂叫 Orange Theory 嘅一個嘅核心價值嚟嘅，就係咧家長咧同教會咧，我哋一齊同心合作嚟到咧去同步嘅去用同一個嘅 strategy 嚟到咧去培養小朋友嘅屬靈生命。所以咧你知道教會咧發生緊咩事？喺 Orange 啦，喺 Citrus 啦，喺 GSONG 啦，到底我哋做緊啲咩嘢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咁樣你先至能夠咧可以咧同教會一齊同步。有嗰個嘅 synergy 嚟到咧，去影響你小朋友嘅屬靈嘅生命。咁咧，所以咧，好多謝大家今日咧願意花呢啲時間嚟到咧去了解教會咧嘅兒童事工同埋青年事工到底咧我哋發生緊咩事。咁咧點解要開今日嘅呢個會咧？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因為我哋喺嚟緊嘅9月咧，我哋咧喺我哋嘅兒童事工同埋呢一個嘅青年事工裏邊咧，咁咧都會有一啲好重大嘅轉變。我哋咧其實咧係喺2012年嘅時候開始呢個 Citrus 同埋 Awana 嘅事工，咁咧以下落嚟我要同大家講嘅改動咧，咁咧係自從嗰陣時開始咧有史以來啊，即係由2012年到依家咧最大幅嘅改動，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咧留心一陣我講嘅時候咧，如果你有需要 cap 圖嘅，歡迎大家隨便 cap 圖。今日嘅會議嘅錄影同埋錄音咧亦都會咧盡快嘅擺喺呢個教會嘅 YouTube， 咁咧大家咧可以咧去睇到嘅。嗱，首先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依家做緊啲咩嘢先。咁咧嗱，我哋目前咧喺星期5晚，咁咧我哋咧就有2個嘅 program 啦。咁咧一個咧就係 Awana， 咁咧就係俾小朋友咧，咁咧由呢個嘅幼稚園嘅小朋友到呢個6年班嘅小朋友可以參加嘅。咁咧然之後咧到佢哋6年班畢業之後咧就可以咧參加 GSONG， 咁咧就係咧由呢個7年班開始，咁咧一路再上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依家啦。咁同一時間咧喺星期5晚咧，我哋咧都有一個嘅團契叫 RDL， 呢個咧係我哋廣東話嘅青年團契，但係同 GSONG 唔同嘅嗰樣嘢咧，就係喺 RDL 裏邊咧，大部分嘅年青人咧，其實咧佢哋咧都係新移民嚟嘅，佢哋咧從來未翻過 Awana， 甚至咧亦都好多咧都未翻過 Citrus 嘅咁呢個咧就係 RDL 同其他部分唔同嘅地方啦。咁呢個咧就係星期5晚。星期日朝頭早咧，咁咧我哋咧就都係做 Citrus， 咁咧我哋咧有3個 division 嘅，呢一個 preschool 同埋 kindergarten 就係 first look 啦，grade 1到 grade 今年我哋係到 grade 7啦，咁咧就係叫252 kids 啦，咁咧然之後咧 grade 8同 grade 9咧就係 XP3。咁咧，我哋喺9點鐘嘅崇拜，即係英文堂嘅崇拜嘅期間咧，我哋咧就有 offer First Look 同埋252 Kids。喺呢一個嘅11點嘅崇拜，即係呢個廣東話堂嘅崇拜咧，咁咧我哋就開齊3班嘅，就係 First Look、252 Kids 同埋 XP3。嗱，呢一個嘅 ministry lineup 咧，其實咧我哋咧已經用咗都頗多年㗎啦，咁咧而教會嘅事工咧喺過去呢幾年咧，亦都有好大嘅發展啦。如果你嚟得耐嘅，你會發現我哋嘅小朋友嘅人數多咗好多啦。咁咧係好好嘅，就我哋發展得其實。咁咧但係咧唔代表咧裏邊咧冇問題。咁咧喺我哋嘅兒童事工同埋青年事工裏邊咧，我哋咧有2個嘅觀察。咁咧我覺得咧我哋咧係需要去處理嘅。咁咧第一個觀察咧就係
我哋發現咧，有星期五晚又有返嘅小朋友，星期日又有返嘅小朋友，即係返齊禮拜五同埋禮拜日嘅小朋友咧，佢哋嘅嗰個參與程度，同埋咧到佢哋大個咗之後，會願意留喺教會嘅嗰一個嘅比率咧，比起嗰啲一個星期只係返一次嘅小朋友咧，係高好多嘅。我哋話一個星期咧，只係翻嚟教會一次，無論係翻星期五嘅 Awana 又好，或者係星期日翻 Citrus 又好，佢哋都唔夠時間咧嚟到咧去同其他小朋友咧去建立友誼嘅關係。咁咧個小朋友咧，佢只係好似嚟翻一堂課咁樣樣。嗰時咧到咧大個咗，佢哋咧能夠可以即係特別係當佢哋大個咗，有嗰個嘅自由度，能夠可以選擇翻唔翻教會嘅時候咧，好多咧都選擇唔翻嘅。咁咧呢個咧係我哋遇到嘅其中一個困難啦。但係咧我哋就發現咧，如果嗰個小朋友咧係佢星期五晚又有翻，星期日朝頭早又有翻嘅話咧，咁咧佢就有多啲時間咧嚟到同其他小朋友咧去建立友誼嘅關係。於是咧佢咧就有空間咧成為呢個群體嘅分子。咁咧到佢哋大個嘅時候咧，如果佢喺教會裏邊係有朋友嘅話咧，我哋就發現咧佢有更高嘅比例咧係會願意留喺教會，同埋咧願意咧繼續呢一個嘅信仰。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就認為咧，我哋必須要咧去提供一個嘅機會俾所有嘅小朋友咧，佢星期日又可以返，星期五又可以返。我哋話，但係咧，以我哋依家即係星期五晚做 Awana 嘅嗰一個嘅結構嘅話咧，呢樣嘢咧係唔可能發生嘅。點解咧？我哋話因為咧 Awana 咧係一個咧好 labour intensive 嘅 ministry， 係一個即係要好多人手嘅一個嘅事工。Awana 咧，我哋依家咧每一個星期平均咧有大約10至12個大人當值照顧咧大約即係30個小朋友左右。我哋話嗰個嘅比例咧，你當大約係一個大人3個小朋友左右。我哋話，但係咧星期日嘅 Citrus 咧，其實咧我哋咧係有差唔多咧80個小朋友。咁咧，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即係話咧，我哋喺 Awana 咧，如果我哋要 Awana 能夠提供空間收晒所有星期日朝頭早返嘅小朋友咧，我哋咧需要多大約3倍咁多嘅leaders。但係咧過去幾年咧，其實咧我哋都係好努力地去 recruit 呢一個 Awana 嘅 leaders， 但係咧我哋都冇辦法咧能夠可以揾到更多嘅 leaders 啊。咁即係話咧Awana 嘅嗰個事工嘅限制就係因為佢係咁 labour intensive 咧，變咗令到我哋咧唔能夠咧可以去收更多嘅學生，於是咧就限制咗咧，只係有部分嘅學生能夠可以咧一個禮拜返2次，又返星期日又返星期五，大部分咧都唔得。咁呢個咧係一個問題嚟嘅。好啦，第二個嘅 observation 咧，我諗大家都睇到㗎，就係咧我哋估計咧喺未來嘅一年咧，會有超過2000人咧會搬入嚟我哋嘅呢一個嘅街口。咁咧大家每次翻嚟教會應該見到我哋周圍都係地盤啦，總共咧有5棟嘅apartment building 起緊，裏邊咧總共咧會有1222個單位。咁咧好多咧都會係 families 嘅。咁咧所以即係話咧，我哋預計咧咁咧就會有大約2000人咧會搬入嚟呢個街口啦。咁咧而其中有2棟咧，即係我哋隔離叫 Signal 嘅呢一個嘅樓盤咧，咁咧佢哋預計7月就會入伙啦。咁即係其實所以佢哋依家趕緊工埋緊尾嘅。咁如果你經過行過後巷嘅話，你喺啲窗口望入去咧，你見到裏邊咧其實啲裝修已經做完晒㗎啦。咁咧根據建築公司就話佢哋希望咧係7月可以入伙嘅。咁咧所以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咧係一定咧要去 reach out to 呢一班新嘅鄰舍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咧喺呢一度做教會咧，但係我哋唔去招呼我哋附近嘅鄰居嘅話咧，咁咧係講唔通。而我哋要去 outreach 一個新嘅社區，通常咧最容易或者最適合用嘅嗰一個嘅方法咧，就係呢一個嘅兒童事工咯。咁我哋話，所以咧我哋咧必定需要咧去令到我哋嘅兒童事工裏邊能夠有咁樣嘅空間嚟到咧去容納咧更多嘅兒童，以至咧我哋嘅鄰居咧係能夠帶佢哋嘅小朋友嚟教會。但係咧以依家我哋 Awana 嘅嗰一個嘅架構咧，我哋係唔能夠提供更多嘅空間，所以咧
總括嚟講，就係話咧，我哋需要一個咧星期5晚嘅一個嘅 Children Ministry Program，係冇咁即係唔需要用咁多人手嘅，冇咁 labour intensive 嘅，用翻相同數量嘅義工，我哋就能夠咧可以服務到咧更多嘅小朋友。佢話，所以咧我哋嘅嗰個目標咧就係，我哋要去重新發明我哋星期5晚嘅兒童事工嘅 program， 以至咧我哋能夠咧可以容納咧100個小朋友。嗱，目前咧星期日早上咧，我哋咧大約有80至90個登記咗嘅小朋友咧係喺 Citrus 嘅。咁咧而每一個星期咧平均嘅嗰個出席嘅人數咧係70零個小朋友。佢話咧，我需要咧係星期5晚咧呢70幾個小朋友，甚至90個小朋友咧，佢哋全部都能夠可以翻到禮拜5晚，咁咧以至咧我哋能夠可以咧即係期望咧所有小朋友都係一個星期咧翻2次教會，星期5晚翻1次，星期日朝頭早翻1次。好似大人咧，我哋都係期望咧佢又翻崇拜又翻小組一樣。咁咧，所以咧，淨係我哋自己星期日朝頭早 Citrus 嘅小朋友咧，咁我哋都需要70至80個位啦。另外，我哋仲需要有空間咧去容納咧要搬入嚟嘅我哋嘅新嘅鄰舍，所以咧，我哋將個目標咧定到100個小朋友。佢話咧，同時我哋都希望咧呢一個新嘅事工咧，能夠可以提供機會，讓我哋嘅年青人咧能夠有機會去參與侍奉。因為咧，我哋發現咧，年青人咧，佢哋咧，如果有機會俾佢哋去參與侍奉，去做一啲有意義嘅事情嘅時候咧，佢哋嗰個嘅屬靈生命咧係會更加嘅健壯嘅，亦都佢哋透過一齊去侍奉咧，亦都可以咧幫助年青人之間咧去建立嗰一個更加牢固嘅嗰一個嘅 bonding， 所謂革命情感啊，大家一齊捱過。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希望去喺呢一個新嘅兒童事工嘅 program 裏邊咧，我哋創造空間去俾我哋嘅年青人咧，能夠有機會參與侍奉。所以咧，嚟緊會有啲咩改變咧？咁咧有幾樣嘢咧，咁啊，即係經過咗Citrus 嘅leaders 傾過啦，同 Awana 嘅 team 傾過啦，喺呢一個 Citrus 嘅 directors 嘅 level 傾過啦，跟住喺同工即係教牧同工裏邊咧，好詳細地傾過啦，傾咗好多次啦。咁咧，所以以下咧就係我哋咧打算會去推出嘅一啲嘅改變。首先咧，我哋咧會 rebrand 過我哋依家嘅兒童同埋青年事工，咁咧令到咧對於新朋友嚟講咧冇咁 confusing， 因為依家咧其實咧好複雜嘅，好多個 label 嘅。由Citrus 啦，有 Awana 啦，有 G-Song 啦，即係幾廿萬嘅 XP3 啦，好多嘢，即係個個都搞到亂晒龍。咁咧，所以以後所有我哋嘅兒童事工，即係話咧小朋友去到 Grade 6都一概叫做 Citrus， 而所有我哋嘅青年事工由 Grade 7開始以上嘅一概叫做 G-Song。咁所以咧以後咧得兩個名嘅啫，一係咧就係 Citrus 就係俾兒童嘅，一係就係 G-Song 就係俾 youth 嘅。好啦，咁咧，而無論係 Citrus 同埋 G-Song 咧，都會有一個星期日嘅部分，同埋一個咧星期5嘅部分。原本係星期5晚嘅 Awana 咧，就會用另外一個新嘅 program 嚟到取代，叫做 Citrus Friday。咁咧，而星期日朝頭早本來嘅 XP3 咧。咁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個新嘅 program 叫做 G-Song Sunday 嚟到咧去取代，即係話所有兒童嘅都係叫 Citrus， 有 Citrus Friday 同埋 Citrus Sunday， 所有俾青年嘅都係叫 G-Song， 有 G-Song Sunday 同埋 G-Song Friday。好啦，咁咧你話咁 Awana 點算咧？有一啲嘅小朋友咧，我知道咧做 Awana 嘅嗰個 program 咧，咁咧依家做到一半啦。咁咧佢哋可能咧會好想完成嗰個嘅 Awana 嘅 program， 以至咧佢哋咧可以攞到佢哋想攞嘅嗰個 awards 啦。譬如咧Awana 嘅小朋友，如果你做晒7本 handbook 嘅話咧，咁咧係會攞到嗰個叫 Alpha Awards 嘅咁。咁我哋都唔想小朋友失望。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就雖然我哋唔會再有好似依家咁樣完整嘅 Awana 嘅 program 喺禮拜5晚，但係咧我哋咧可以咧去提供一個咧叫做 Awana at Home 嘅 program。咁咧呢個咧都係 Awana 總會嗰度咧一個認可嘅 program 嚟嘅。咁咧就係咧我哋咧可以即係訓練家長喺屋企同小朋友咧去做呢一個 Awana 嘅 handbook。咁咧，我哋咧會提供訓練俾家長啦，點樣嘅去做啦。咁咧，於是咧，你喺家長喺屋企咧，同小朋友你可以完成呢一個 Awana 嘅 handbook。咁咧，直到咧佢可以攞到佢個 program 最後嘅嗰一個嘅 awards 為止。呢個咧，我一陣會再詳細嘅介紹。
咁咧，呢一啲嘅改動咧，其實咧可能對其他教會嘅事工咧都會有影響嘅。譬如依家星期日早上咧，我哋就有呢一個嘅 Parent Institute 啦，家長學堂啦。咁咧家長學堂咧，我哋嚟緊9月咧就會將佢搬去星期五嘅晚上。咁咧即係話咧家長咧佢帶咗小朋友翻嚟 Citrus Friday 嘅時候咧，咁咧家長自己咧就可以咧去參加呢一個嘅家長學堂啦。咁咧我哋亦都希望呢個家長學堂咧能夠成為我哋向呢個社區裏邊講廣東話嘅 families 嘅一個外展嘅 program 啦。希望有一天咧我哋亦都可以能夠咧發展呢個講英文嘅 Parent Institute。咁咧呢個咧就可以讓我哋咧能夠 reach out 到更多呢個社區裏邊嘅家長啦。好啦，有一啲嘅家長嘅小組咧，依家咧都係喺星期五晚 Awana 嘅時間聚會嘅。咁咧，我哋咧就計劃咧呢啲嘅小組咧，咁咧如果佢哋可以係搬遷去其他嘅日子嘅話，咁咧就搬遷啦。如果咧唔搬得嘅話，我知道有一啲弟兄姊妹咧，可能咧佢真係要帶咗小朋友翻嚟教會，然之後佢自己咧先至有空間咧去小組，其他時間咧咁咧佢係冇辦法能夠可以出到嚟去小組嘅。咁我哋都體諒有弟兄姊妹咧有咁嘅難處，咁咧所以咧我哋咧會喺星期五晚咧應該會最多咧保留一個嘅家長小組，咁咧就所有咧冇辦法喺其他時間出嚟小組嘅家長咧，咁樣我哋就會擺喺嗰個小組啦。不過咧嗰個小組嘅家長咧，咁咧佢哋咧就要作出犧牲啦，佢哋應該就未必會參加到呢一個嘅家長學堂嘅活動啦。好啦，嗱呢一個嘅改變咧，亦都影響咧Citrus 嘅leaders 嘅。我哋其實有好多嘅 Citrus 依家侍奉緊嘅弟兄姊妹啦，咁咧佢哋可能都要轉呢一個嘅侍奉崗位啦。咁咧不過呢個喺呢度我就唔詳細講啦。咁咧嗰個咧之前喺Citrus leaders 嘅會議裏邊咧，咁我已經介紹咗一次啦。好啦。咁咧嚟緊，咁咧我哋一陣今日嘅聚會最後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同大家講到關於即係要重新登記呢一個 Citrus 同埋 G-Zone 啦。咁咧但係咧新一個學年，其實我哋每一個學年咧，我哋都係重新呢個嘅 Citrus 咧都係要登記嘅。今年我哋就會加埋咧G-Zone 都係要登記。咁咧而我哋所有目前喺 Citrus 同埋 G-Zone 嘅學生咧，咁咧都需要重新登記嘅，好似舊年一樣。咁咧但係今年咧，當你登記呢個 Citrus 同埋 G-Zone 嘅時候咧，咁咧嗰個 registration 咧係同時係包括星期五同埋星期日嘅，即係話咧我哋依家嘅 expectation 咧就係每一個小朋友咧都會每個星期翻嚟教會2次，星期五晚翻一次，同埋星期日早上翻一次。嗱，除咗呢一個係 First Look 嘅小朋友，因為咧讀Preschool 同埋 Kindergarten 嘅小朋友咧，可能佢哋太細個啦，要佢哋星期五晚翻嚟咧，其實咧都好辛苦嘅。即係我哋咁多年做Awana嗰啲太細個嘅小朋友咧，要佢哋 stay 到咁夜咧，其實咧都係 issue 嚟嘅。咁咧所以咧星期五晚嘅 program 咁咧淨係俾由小1到小6嘅小學生。咁咧如果係 Preschool 同 Kindergarten 咧，就星期五晚係冇 program 嘅。一陣我會再詳細講。咁咧但係除咗 First Look 之外咧，我哋期望每一個小朋友同埋年青人咧，佢咧都係一個星期咧返教會2次，星期五晚返一次，星期日又返一次，好似咧大人咧又返小組又返崇拜一樣。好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新嘅嗰個 line up 咧，就會係大約係咁樣嘅。咁咧呢一個嘅所有我哋嘅兒童事工咁咧都會叫做 Citrus。咁咧 Citrus 咧就有2部分，包括咧有 Citrus Friday 同埋咧有 Citrus Sunday。Citrus Friday 咧就係俾所有由小1到小6嘅學生嘅，即係話喺252 Kids 裏邊嘅學生啦。咁咧因為年紀太細嘅緣故咧 ，First Look 嘅小朋友咧，即係呢個 Preschool 同埋 Kindergarten 嘅小朋友啦，咁咧我哋就唔使佢禮拜五晚翻嚟啦，因為真係實在太辛苦啦咁。咁咧喺 Citrus Friday 嘅 program 裏邊咧，咁咧會有2個主要嘅 segment， 分別咧係 Stage Time 同埋 Social Time。Stage Time 咧係一個 high energy 嘅 production show， 咁咧我哋就透過呢一個嘅音樂啦、話劇啦、遊戲啦嚟到咧去教導小朋友聖經嘅道理。咁咧而嗰個嘅lesson 咧，咁咧同我哋 Citrus Sunday 嘅主題咧係會 synchronize 嘅。
咁咧應該咧好好玩嘅。我哋啱啱星期五晚咧，我哋試 run 咗一次，咁咧啲小朋友都覺得好，即係玩得好開心嘅咁。咁咧，我哋咧亦都喺某些嘅星期咧，我哋咧會邀請所有嘅家長咧都一齊嚟參加嘅。咁咧就同佢嘅小朋友一齊咧去 enjoy the show。咁呢個咧我遲啲因為我哋仲 develop 緊呢一個 idea，呢個咧我遲啲咧就會再同所有嘅家長咧去溝通嘅。咁咧 stage time 完咗之後咧，小朋友咧就會翻去佢哋自己平時星期日嘅嗰個 division 啦。咁咧然之後咧就會有 leader 咧帶佢哋咧去做一啲嘅活動。呢啲嘅活動咧係主要幫助小朋友同其他小朋友咧去建立友誼嘅，所以呢一部分咧我哋叫 social time， 呢個咧係幫佢哋咧去建立關係嘅。咁咧有好多翻開 Awana 嘅小朋友咧，咁咧都好緊張，就係咁我哋仲有冇得儲呢一個 Awana shares 咧？係有嘅。咁咧我哋繼續咧會提供一啲嘅 incentive 啦，就俾小朋友咧可以儲到一啲嘅rewards 啦，好似 Awana shares 咁樣啦。咁咧亦都會咧繼續做一啲好似 Awana store 咁樣嘅形式嘅 ministry， 幫佢哋咧，即係等佢哋咧有得用佢哋嗰啲嘅 Awana shares 咧嚟到去 claim 一啲嘅 rewards 啦，或者咧亦都鼓勵佢哋咧將佢哋啲 Awana shares 捐俾慈善機構。我哋發覺咧呢一個嘅做法咧係好能夠教到小朋友咧 about 即係 generosity and giving， 所以我哋會延續落去嘅。咁咧就但係至於 exactly 點做咧，咁我哋繼續 develop 緊啦。好啦，呢一個咧就係 Citrus Friday 啦。咁咧 Citrus Sunday 咧，咁咧就係俾所有咧由 preschool kindergarten 到 grade 1到 grade 6嘅小朋友啦。咁咧我哋咧仍然咧都係會喺朝頭早9點同埋咧朝頭早11點，即係英文堂嘅崇拜同埋粵語堂嘅崇拜咧，我哋都會提供呢一個嘅First Look 同埋 252 Kids。 First Look 咧就係俾 preschool 同 kindergarten 嘅小朋友啦， 252 Kids 咧就會俾 grade 1到 grade 6嘅小朋友。咁咧我哋嚟緊呢一年咧9月開始咧，咁咧252 Kids 咧我哋都會再分3班，咁咧分別係1年班同2年班夾埋一班，3、4年班係一班，跟住咧5、6年班係一班。咁咧 Citrus Sunday 嘅形式咧同依家我哋星期日朝頭早做緊嘅嘢咧大致係一樣。咁咧都係咧我哋做翻我哋嘅嗰個最主要嘅 curriculum 嘅嗰一個嘅時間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Citrus 嘅 lineup 啊。好啦，咁咧由9月開始咧，唔好意思，俾我飲啖水先。咁咧由9月開始咧，咁我哋所有嘅青年事工由 Grade 7以上，咁咧都係會叫做 G-Zone。咁咧 G-Zone 咧又係每一個星期咧都有2個嘅meeting。分別咧叫 G-Zone Friday 同埋咧 G-Zone Sunday。G-Zone Friday 咧就會同佢哋依家做緊嘅嘢咧好相似嘅，主要咧係一個咧團契嘅時間。咁咧，但係 G-Zone Sunday 咧，咁咧就會係一個新設計嘅事工，咁咧係一個俾年青人嘅基督教教育嘅一個嘅時間，即係咧類似主日學啦。咁咧我哋咧會同年青人咧做查經。幫助佢哋咧，用查經嘅方式嚟到咧，去用一種更加 personal 同 relevant 嘅方法咧，嚟到去 engage 聖經啦，去深化佢哋嘅信仰。咁咧 G-Zone Sunday 咧就會淨係喺呢一個嘅11點嘅時候咧有 offer， 即係同呢一個嘅粵語堂嘅崇拜咧就同步啦。咁咧，無論係 Citrus Friday 或者 G-Zone Friday 咧，咁咧都淨係 school year 嘅時候咧先至會開嘅，好似 Awana 咁樣。咁咧 Long Weekend 咧亦都係會放假嘅。咁咧同 Awana 同 G-Zone 依家嘅形式咧係一樣嘅。咁咧暑假放假咁。咁咧但係咧 Citrus Sunday 同埋 G-Zone Sunday 咧就會全年年中無休嘅，一年52個禮拜開晒嘅咁。好啦，咁咧有啲人咧可能就會問啦，咦咁 RDL 點咧？咁嗱 RDL 咧就係我哋嘅廣東話嘅青年團契啦。頭先我都提到，因為咧 RDL 嘅年青人咧，佢哋咧好大部分都係從來冇翻過 Awana， 甚至乎咧亦都冇去呢一個 XP3 同埋 G-Zone。咁咧，所以咧 RDL 咧喺依家呢個 lineup 裏邊咧，我哋咧佢會仍然係 stay independent， 係一個 outside of 呢個 matrix 嘅另外一件事嚟。所以 RDL 咧基本上咧係冇影響嘅。喺呢啲所有嘅變動裏邊咧，RDL 咧basically 都係會 remain the same 嘅。
好啦，咁咧呢啲嘅新事工係邊個負責帶領嘅咧？咁Citrus Friday 同埋 Citrus Sunday 咧，咁咧仍然咧都係由我負責啦。咁咧就呢一個嘅，而 Citrus Sunday 咧，咁咧繼續咧就會有每一個嘅 division 咧唔同嘅 director 嚟到咧去主領啦。喺9點鐘嘅 Citrus 咧，EM 嘅 Citrus 咧就會有 Daisy 係 director 啦。11點鐘嘅 First Look 咧有 Irene 係 director 啦。11點鐘嘅252 Kids 咧 ，Grade 1 and 2嘅 director 係 Grace 啦。Grade 3 and 4嘅 director 係 Betty 啦。Grade 5 and 6嘅 director 咧就係 Constance。咁咧同依家嘅 lineup 咧基本上咧係一樣嘅。咁咧 GSong Friday 咧就會係我哋嘅實習堂學生 Caleb 負責啦。咁咧依家都係佢負責噶啦。咁咧亦都冇變動。咁而 GSong Sunday 呢一個新嘅俾 Youth 嘅Christian Ed 嘅事工咧，咁咧就會係 Pastor Patrick 負責去帶領嘅。咁咧 Joseph 咧就一如既往啦。咁咧都係負責呢一個 RDL 嘅事工啦。咁咧但係咧佢喺其他嘅部分咧，佢咧都會有出現參與嘅。咁好啦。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 typical 嘅 family。咁咧係星期五同星期日咧會發生咩事啦？嗱，假設你咧係翻開呢一個11點鐘粵語堂嘅家長，咁咧而你又有小朋友咧係翻 preschool 或者 kindergarten 嘅，咁咧即係話咧你星期五晚咧係冇 program 嘅，星期日9點鐘都冇嘢嘅，咁咧你一家大細一齊翻嚟11點鐘翻嚟，大人去崇拜，小朋友咧去 Citrus Sunday， 咁咧就 OK 啦。如果家長係翻開粵語堂嘅，跟住咧小朋友係 Grade 1到 Grade 6嘅話咧，咁你星期五晚咧就帶佢翻嚟 Citrus Friday 啦。家長咧可以喺星期五晚咧參加家長學堂。咁咧星期日咧就係11點鐘翻嚟，大人咧可以去粵語堂嘅崇拜，小朋友咧就去 Citrus Sunday 啦。如果家長係翻粵語堂，小朋友咧係 Grade 7 and up 嘅話咧，咁咧就星期五晚，咁咧就小朋友咧就翻嚟 GSong Friday 啦，家長咧就可以去家長學堂啦。咁咧然之後咧星期日朝頭早9點，咁咧年青人咧就可以去 EM 嘅崇拜啦，9點鐘嘅崇拜啦。咁咧然之後咧家長咧就可以去翻呢一個嘅中文堂嘅主日學啦。咁咧然到11點嘅時候咧，就年青人咧就去翻 GSong Sunday， 家長咧就可以翻11點鐘嘅崇拜啦。好啦，但係假設如果家長係翻開英文堂嘅話，又點呢？咁如果家長係翻英文堂，小朋友咧係讀 preschool 或者 kindergarten 咧，咁咧星期五晚就冇 program 唔使翻，星期日朝頭早咧就大家一齊翻9點鐘，咁咧大人翻崇拜 EM 9點鐘嘅崇拜，小朋友咧就 Citrus Sunday。如果家長翻英文堂，小朋友翻 Grade 1到 Grade 6嘅話咧，咁咧星期五晚就小朋友翻 Citrus Friday， 家長咧就翻家長學堂。星期日朝頭早咧，咁咧就家長就係翻9點鐘嘅崇拜，小朋友咧就翻 Citrus Sunday。如果家長翻英文堂而小朋友咧有 Grade 7以上嘅話咧，咁星期五晚就係呢個小朋友咧翻 GSong Friday， 家長咧就翻家長學堂。星期日朝頭早咧，咁咧就家長可以去呢一個嘅9點鐘嘅英文堂嘅崇拜啦，跟住然之後同埋小朋友一齊翻 EM 嘅崇拜，然之後咧到11點鐘嘅時候，小朋友咧就可以翻 GSong Sunday， 咁咧而家長咧咁咧就可以唞下啦，或者其實最好嘅係翻 EM 嘅Sunday School， 即係 EM 嘅Christian Ed， 咁咧就係呢個時間舉行啦。咁好啦，咁咧你話但係如果我屋企裏邊有一個小朋友翻preschool kindergarten， 一個翻 Grade 1，再有一個翻 Grade 8， 咁點算咧？咁嗱，每一個家庭嘅 composition 都唔同啦 ，arrangement 都有啲唔同啦。如果你真係覺得好 confused，唔知點算嘅話咧，咁咧鼓勵你聯絡我同你咧一齊咧 figure out 到底咧你哋啲 schedule 咧可以點算。好啦，嗱講翻Awana啦，咁咧今年嘅Awana，即係話2024至25年嘅Awana咧，咁咧喺呢一個6月咧，咁咧就會係最後一個嘅 cohort 完成啦。咁咧，如果呢個嘅小朋友佢想繼續做呢一個Awana嘅 program， 以至佢能夠攞到佢嗰個 division 嘅嗰個最大嘅 awards 嘅話咧，咁咧我哋咧會鼓勵佢哋咧去登記參加呢個Awana at Home。
咁咧就家長咧，我哋會提供培訓俾家長點樣嘅同小朋友喺屋企去繼續做呢一個 Awana 嘅 handbook， 以根據呢個 Awana 嘅標準嚟到同佢哋做呢個 handbook 啦。咁咧我哋會幫大家 order handbook 啦，各樣嘅 badges 啦，嗰啲嘅 awards 啦。咁咧然之後咧，我哋甚至乎咧會每一年咧繼續做呢個 award ceremony。咁咧所以咧就你可以繼續嘅同小朋友喺屋企咁咧做呢一個 Awana at home。咁咧但係 provider 咧就要小朋友同埋家長咧都要有 commitment 嘅，即係話咧家長咧你係唔可以咧就咁掟本 handbook 俾小朋友你自己做咗佢啦，係唔得嘅。家長咧因為每一個 section 完咗，家長要簽名，咁咧係要按着 Awana 嘅 standard 嚟到去同佢哋完成嗰啲嘅 section 嘅。咁咧所以咧係 make sure 家長你有咁嘅 commitment， 小朋友亦都有咁嘅 commitment， 咁咧你先可以登記。咁咧如果你係想 join 呢個 Awana at home 嘅話，咁咧嗰個截止登記嘅日期係6月23號，咁咧即使咧係2個禮拜之後。咁咧點解俾咁少時間大家考慮咧？咁咧就係因為咧每年咧教會咧都要去呢個 Awana 總會嗰度續牌嘅。咁而呢個續牌嘅日期咧就係6月30號。咁咧，如果我哋有家庭想做 Awana at home， 就算只得一個家庭嘅話，咁咧我哋咧都會去續牌。咁咧，但係如果一個家庭都冇嘅話咧，咁咧我哋就唔續牌啦，就慳翻每年嘅嗰個牌費啦。咁咧，所以咧就點解23號就要大家 deadline？咁咧，因為咧我哋需要時間，如果有人報名嘅話，咁我哋就要需要時間去處理喺6月30號之前咧去處理嗰個嘅續牌啦。好啦，咁你話呢個 Awana at home 咁要收幾多錢咧？咁嗱，我哋仲未知道到底要收幾多錢嘅。咁咧，因為咧就 depends on 有幾多人報名，咁咧我哋咧先至決定到咧到底要收幾多錢。咁咧基本上咧就係咧我哋所有嘅嗰啲嘅 handbooks 啦、awards 啦，咁咧我哋全部都係照價俾大家。咁咧，如果我哋本身已經有存貨嘅話，咁咧甚至咧可以就咁免費俾大家都得。咁我哋就當用晒啲存貨佢啦，咁先到先得啦嗰啲就。咁咧，但係牌費嗰度咧，咁我哋就會睇下有幾多個人報名，咁然之後咧就大家平分咗嗰個嘅牌費佢啦。咁咧，所以即係我哋到依家咧都仲未知道 exactly 咧到底其實咧係要收大家幾多錢嘅。咁咧我哋只係咧嗰個嘅立場就係咧西浸咧喺成個嘅 process 裏邊咧，我哋咧唔會有任何嘅賺到任何錢嘅。總之我哋全部都係 at cost 俾大家。咁咧你可能會有興趣知道嗰個牌費係幾多錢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應該係99蚊嘅一年。咁所以如果我哋譬如咧 say 有5個家庭，咁啊每個家庭20蚊咯。咁或者如果得一個家庭報名嘅，咁啊一個家庭要俾晒99蚊嘅牌費啦。咁所以呢個咧大家自己諗清楚。如果你咧有咁樣嘅 commitment， 你嘅小朋友又好想能夠可以完成到嗰個嘅 Awana 嘅 program 攞到 Alpha Award 嘅話咧，咁咧大家咧可以去報名參加呢個 Awana at home。好啦。咁咧第一次 Citrus Friday 嘅聚會咧，咁咧就會係9月5號，因為咧嚟緊咧6月20號，咁咧就會係 Awana 最後一次嘅聚會啦。咁咧亦都係 GSON 呢個放暑假之前最後一次聚會，嚟緊6月20號晚。咁咧所以咧無論係呢個 Citrus Friday 同埋 GSON Friday，咁咧都會係9月5號嘅時候咧，咁咧就會係呢個新一學期年度嘅第一次嘅聚會。咁咧，而每一年咧，Citrus Sunday 嘅學生咧，咁咧，如果佢哋升咗班嘅話，咁咧都有可能咧係需要咧去升班嘅，即係可能去咗下一個 division。咁咧嗰個嘅升班嘅就會咧喺9月7號發生，就會係9月7號發生。咁咧喺9月7號嘅時候，小朋友咧就會按住佢哋新一個學年嘅年級咧嚟到咧去唔同嘅 Citrus 嘅 division 啦。咁所以咧，所有嘅轉變都係9月5號同埋9月7號會發生。好啦，咁咧至於房間方面咧，咁咧同依家咧係冇乜好大改變嘅。咁咧星期日朝頭早9點嘅兩個 division 咧，First Look 同埋252 Kids，咁咧佢哋咧都係繼續喺翻 Room F 同埋 Room E， 但係咧Grade 1 to 6嘅 Sunday 9點嘅嗰一班252 Kids 咧，星期5晚嘅時候佢哋咧就會用 Room E。咁咧，至於11點鐘即係中文堂嘅各班咧，咁咧用嘅房間咧同依家咧都係一樣嘅。咁咧Preschool 同 Kindergarten 就喺 Room F 啦 ，Grade 1 2就喺 Studio C，Grade 3 4喺 Studio B，Grade 5 6喺 Studio A。星期5晚大致都係用翻同一個房，除咗 Grade 5 6咁咧，佢哋咧會用 Main Hall instead of 咧用 Studio A。
咁呢個咧就係關於房間啦。咁到時咧，我哋會再通知大家嘅嗰個星期你帶小朋友去邊度咧，咁點樣 check in 咧？各樣嘅詳細嘅資料，我哋咧到差唔多8月尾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咧再通知大家嘅。好啦，咁咧Citrus 同埋 G-Zone 同埋 Awana at Home 嘅登記咧，今日會開始接受登記，我一陣咧就會俾嗰個嘅 QR code 大家睇。咁咧至於 Awana at Home 咧，咁咧嘅登記嘅截止日期係6月23號，即係2個禮拜之後。咁咧 Citrus 同 Awana 咧，唔係 Citrus 同 G-Zone 咧，咁都係冇截止日期嘅，因為我哋都係 year round 都可以收生嘅。咁咧所以咧，大家幾時 ready 你就報名啦。咁總之我哋喺開學之前，我哋見到你個名，咁我哋就會預備你嗰份嘅材料啦。我哋見唔到你個名，咁我哋就唔會預備你嗰份嘅材料啦，就係咁簡單啫。咁所以 year round 大家都可以報名。咁但係 Awana at Home 咧，咁咧就係有 deadline 嘅，6月23號之前，咁咧大家咧要報名，咁咧以至咧我哋知道我哋咧要唔要去 Awana 總會嗰度咧嚟到去續牌。咁咧但係記住，咁咧我哋俾咗牌費呢一個 Awana 總會咧，咁咧大家咧就冇得 back out 噶啦。咁咧即係話咧，就算你決定放棄咧，你都係要俾嗰份錢噶。咁咧所以咧大家就係啦，諗清楚。好啦，嗱，以下咧呢一個咧就係登記呢一個嘅，無論係 Citrus、G-Zone 同埋 Awana at Home 嘅各個嘅登記嘅網址啦。咁咧我嚟緊咧都會 post 喺教會嘅網站嘅，同埋教會嘅 Facebook。咁咧同埋咧大家依家如果想截圖嘅咧，亦都可以咧喺依家截圖。咁咧就係啦，咁你就下一個星期日咧，我哋都會將呢啲所有 link 咧登喺呢一個秩序表嘅。咁咧所以大家咧如果即係依家截唔切圖嘅話，都唔使擔心。OK。好啦，截晒未？好啦，咁咧嗱喺呢一個開放俾大家問問題之前咧，咁咧我都仲有幾樣嘢咧，想同大家 go through 嘅。咁咧首先咧就係關於呢一個準時嘅問題啦。嗱我想咧同各位家長咧就去強調一點，就係咧你哋準時參加呢一個嘅教會嘅 program 咧，其實咧係好重要嘅。點解咧？佢話因為當你遲到嘅時候咧，佢話小朋友咧其實咧係會stress 嘅，會緊張。咁而呢啲嘅 stress 咧好多時咧就會演化成為咗某些情緒嘅表現。佢話當小朋友有呢一個情緒嘅發泄嘅時候咧，咁咧 leaders 咧咁咧就要花時間嚟到去安撫呢啲小朋友嘅情緒啦。於是咧就變咗咧就會有少咗時間咧嚟到去做一啲真正重要嘅嘢，例如咧嗰日要做嘅 lesson 啦，少咗時間同佢哋玩遊戲啦，少咗時間同佢哋傾偈啦。咁咧唔單止係你嘅小朋友咧少咗時間，其他嘅小朋友咧因為咧 leader 要分咗身去照顧有情緒表現嘅小朋友，咁咧以至咧其他小朋友咧，咁咧佢哋咧都會被剝削嘅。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咧努力地準時去返。咁咧 as if 咧好似你返工或者咧去一個好重要嘅約會一樣，最好嘅話提早到。咁咧我哋成日都鼓勵咧大家咧最好你早10分鐘10至15分鐘返到嚟教會。呢啲早到嘅時間咧，其實咧就係咧能夠去俾小朋友去同其他小朋友有機會一齊玩啦、傾偈啦、分享嘅時間。呢個咧對於小朋友同其他小朋友咧建立關係，其實咧好重要。當你嘅小朋友同其他小朋友建立咗友好嘅關係之後咧，當佢哋大個咗嘅時候，佢哋會留喺教會嘅機會咧係大大增加嘅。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努力地準時，甚至咧早到。第二樣我想提醒各位家長嘅咧，就係關於奉獻啦。其實咧每一個星期日咧係 Citrus 咧，咁咧嚟緊喺9月嘅時候咧 G-Zone 都會 implement 呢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咧係會有一個奉獻嘅時間嘅。咁咧所以咧請各位家長咧就預備定錢咧俾你嘅小朋友咧每一個星期奉獻。嗱個數額唔係問題嚟㗎，你俾1蚊佢又好，俾2蚊佢又好，俾個 quarter 佢都 OK 嘅。嗰個嘅重點咧就係我哋其實咧係想小朋友咧建立一個嘅習慣，就係當你嚟教會去敬拜神嘅時候，你係有嘢呈獻俾神嘅。咁咧，所以咧嗰個即係奉獻1個銀2個銀呢啲動作咧，其實咧只係即係教識佢哋咧去到教會係有嘢我哋要奉獻俾神嘅呢一個觀念。咁咧，所以咧請幫助你嘅小朋友建立良好嘅習慣。咁咧就係咧，因為當然小朋友佢哋自己冇錢啦，咁所以咧就請家長咧預備呢一個
個嘅奉獻俾佢哋，同埋都可以咧教佢哋奉獻嘅意義到底咧係啲咩嘢。好啦，仲有最後咧，咁咧就係提醒各位家長，如果咧你已經知道你嘅小朋友喺某一個星期五或者某一個嘅星期日，係唔能夠返到教會嘅話，例如咧你一家人去咗旅行啦，又或者咧嗰晚你要去飲啦，各種嘅原因，如果你已經知道嗰晚你嘅小朋友會唔返嘅話咧，咁請大家咧記得要通知教會。咁咧呢一個咧係大大幫助到我哋嘅 leader 咧喺備課嘅時候咧，咁咧能夠有準確嘅預算，到底嗰日咧有幾多人。咁咧因為咧嗰日有即係譬如咧有啲時候咧，特別係嚟緊暑假，咁咧好多家庭咧都會出埠啦。咁咧我哋試過有啲時候咧，我哋本來嗰班應該有17個小朋友，但係咧show up 嘅只有得8個咁。咁咧17個小朋友嘅堂同埋8個小朋友嘅堂咧嘅做法係完全唔同嘅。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如果你已經知道你幾時會唔返嘅話，咁咧請同教會即係通知教會請假，咁咧以致咧我哋咧唔會浪費，即係以致我哋嘅 leader 能夠可以更好嘅備課啦，同埋亦都知道咧我哋嘅即係我哋預備呢個嘅材料嘅時候咧，我哋唔會浪費啦咁。好啦，嗱都請大家記得一樣嘢，咁咧就係咧，如果你嘅小朋友連續8個星期冇返呢一個 Citrus 或者冇返呢一個 G 松，咁而又冇通知教會嘅話咧，咁咧我哋喺8個禮拜之後咧，我哋就會取消佢喺 Citrus 同埋 G 松嘅登記㗎啦。咁咧，所以咧，如果你係到時要再返嚟嘅話，要從頭再登記過嘅咁。咁咧，所以咧呢個咧係為咗我哋即係更好 manage 我哋嘅事工嘅緣故啦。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如果你嘅小朋友咧要請假嘅話，請記得咧通知教會。當然啦，如果你話我星期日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先發覺小朋友發燒返唔到，通知唔切，咁當然呢啲我哋會明白嘅。有好多嘅因素會令到小朋友咧返唔到教會。但係如果你已經一早預計咗嗰個禮拜，譬如你哋會去旅行、去露營或者有啲咩做嘅話，返唔到教會嘅話咧，請你咧記得同教會嘅辦公室咁咧就通知我哋請假。好啦，咁咧我哋咧仲有大約10零分鐘時間剩，咁咧想睇下大家有冇問題想問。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咧，大家咧可以開咪問啦，或者咧你喺呢一個嘅Zoom 嘅嗰個 chat 嗰度咧打你嘅問題出嚟咧都可以嘅。係咪大家都冇問題？冇問題，我哋可以早啲收檔。O 唔 OK 啊？好啦，如果你今日冇問題，就冇問題啦。咁咧，如果你之後突然間醒起有問題，OK， 有人問星期五晚幾點開始？同依家嘅 Awana 一樣，7點半。係啦，9點3完，7點半開始，9點3完，同依家嘅 Awana 一樣嘅。OK。好，咁咧，如果大家之後再醒起有任何問題嘅話，歡迎大家咧隨時聯絡我。咁咧呢個係我嘅 email address 啦，或者如果你已經有我其他嘅聯絡方法嘅話，咁咧就可以聯絡我。好啦，又有問題，有人問星期五家長學堂可唔可以帶 BB？ 可以。咁咧as soon as long as 你嘅 BB 唔好太嘈，咁咧就 OK 啦。咁咧抱埋 BB 嚟返，非常好。越早開始參加家長學堂越好。Okay？我希望阿 Pastor Sherry 同意。OK， 咁咧係啦。如果大家之後再諗到有任何問題想問嘅話咧，歡迎大家隨時聯絡我。咁咧就最後咁咧就係關於呢一個嘅Vacation Bible School， 亦都咧叫做 Very Bad Summer， 即係 VBS 啊。咁咧就會喺8月18至22號舉行。咁咧呢一個嘅我哋咧仲有少量嘅位置。咁咧所以如果你嘅小朋友或者你有親友嘅小朋友想參加嘅話咧，仍然可以報名。咁咧有人再問佢話呢個嘅 Youth 廣東話係咪只有禮拜5晚？係嘅。咁咧呢個嘅廣東話嘅年青人嘅團契就係 RDL 啦。咁咧係禮拜5晚有聚會，星期日咧佢哋通常都係參加呢一個嘅主日崇拜嘅。咁咧所以佢哋另外就冇聚會㗎啦。家長學堂嘅內容係啲咩嘢？咁主要咧就係講關於即係教大家點樣做家長咯。Pastor Shirley 想唔想補充一下，介紹下家長學堂？家長學堂聽到嗎？
OK，聽到。家長學黨喺過去一年嘅，其實我哋喺星期日嘅上晝咧，都開過唔同嘅課程嘅。咁我哋嘅課程其實就冇一個固定啊，點樣 run 一年咁樣嘅課程，其實咧都係睇大家嘅需要。不過喺過去嗰一年咧，我哋其實都係同大家一齊去尋索，譬如係家長嘅召命啦，又或者可能我哋有啲年輕嘅細路，佢哋我哋點樣去了解佢哋啦？譬如我哋開過一啲 course 咧，係講明白細路仔佢哋喺個成長期進入青春期嘅時候，一啲佢哋困擾佢哋嘅地方啦，我哋點樣去進入佢哋嘅世界去明白佢哋啦。咁而家我哋上緊嘅咧就係一個同性教育有關嘅課程啦。咁嚟緊之後咧，其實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範疇我哋會上嘅。咁包括咧可以係一啲教同大家一齊學點樣同年輕一代溝通嘅課程啦，又或者點樣去更新我哋嘅婚姻生活，以至我哋係有一個provide 一個更好嘅成長環境俾我哋嘅小朋友。所以其實係冇特定一啲嘅課程嘅，不過咧係按大家嘅需要咯。咁其實好開心嘅，星期日上過堂嘅弟兄姊妹都知啦，好似 fellowship 咁樣係好開心嘅，係有好多大量嘅 discussion，咁就唔係淨係上課嘅，咁係啦。好，thank you Pastor Shirley。好，仲有冇其他嘅問題想問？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嘅session 就到呢度啦。咁就多謝大家嚟參加。咁咧就請記住一樣嘢，就係咧你喺你嘅小朋友嘅屬靈生命嘅建立裏邊咧，係有冇人能夠取代嘅角色嘅。咁咧，所以咧請大家努力。咁咧就喺教會見，拜拜。